食得幾叻，食粥仔，哇！開唔開心啊？食得嚇？嚟食乜乜啊？嚇咗一跳。你睇佢要自己揸住，要自己揸住。喂喂，我都知道會跌，我都知道會跌。你係俾佢揸住嘅。佢話要咩啊嘛？如果佢 show interest，要俾佢揸住啊嘛。你俾2隻羹佢啊！呀呀呀！